真真正正蝴蝶腩喎！你頭先同我講香港嘅賓沙腩係嘛？你係咪食呢隻賓沙腩？香港我都未見過真嘅賓沙腩。喺廣州呢間寶藏小店咧，居然以半份牛扒嘅價錢百零蚊可以食到一塊咁靚仔嘅蝴蝶腩喎，真係驚為天人啦！間咧係東山口隱藏喺啲巷仔入邊嘅小店啊！如果你冇人介紹咧，懵頭懵路咧係唔會去嘅。哇！而家雲吞麵都見唔到個景象啊，竟然喺間泰國鋪去做到一樣嘢喎。早晨，我係鄧小嫻啊。今日嚟到東山口，約咗3條女食泰國菜啊6年前都喺度啊？ 6、7年㗎啦。哦，老字號㗎咯喎。 10台有9台係都係食我呢個㗎。做生意嘅咧就要識做 show，但嗰個 show 係要真實啊嘛。6點幾啊？仲係等緊人啊！即係呢度基本上都係女嘅啫。我話你知啊，我撲點炭買乜嘢炭都揾咗2個月啦。一出貨啲嘢黑㗎啦，要起油佢先乾晒嚟中粉嘅，成條放落去都得嘅，得7成味咯。而家呢啲人係點懶咧？要落個空氣炸鍋度或者焗爐度，就係咁做咯。係啊，7成咯。講多兩講咧，老闆啊即刻炒個沙爹俾我睇睇喎。唔知啲人會投訴你慢就係咁嘅原因啦，全部都要咁手工功夫係咪先？我哋接近私房菜嚟㗎，其實係。都係我唔好，我掛住你講嘢，令到你呢啲都唔睇人得㗎，行開咗唔掂㗎。豆豆。呢個馬拉盞通菜咧好有風味，嚟到咧乜都唔食，食個馬拉盞先啊！專登叫佢上個菜先嘅，先食菜後食肉，再食飯咧，你會瘦啲嘅。啊，先食菜後食肉啊！都係靚仔喎。人哋賓沙腩係點嘅咧？咩叫賓沙咧？大良賓沙你見過係點樣樣未啊？蝴蝶腩咁樣兩邊係啊，蝴蝶。我另一個名叫蝴蝶腩。其實冇可能買到㗎，你去市場問啲牛鋪有冇賓沙腩買，但係12點排隊3個鐘頭人搶嘅。佢叫做牛中花膠。我哋就可唔可以食呢塊啊？就你係食，你叫佢賓沙腩得啦。係啊。食呢塊膠。都好似抱持㗎。冇錯，知唔知邊個位啊？唔知。佢另一個名叫護心肉，呢個位。呢塊膜咧就焗下，好貴㗎。加埋咖喱嘅效果，你睇下點樣樣啦。表演嘅性質，情緒價值嚟到。胡炒又唔得嘅，頭咧就俾你哋咧眼食完就到鼻食啦。食個鼻食完，你耳仔嚼嚼聲就耳仔都要食埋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就沙爹咖喱嘅火。老闆咩人嚟㗎？香港人。香港。睇得出。驚唔驚？行開啲。唔會㗎，唔會嚼㗎，呢個唔會嚼，呢度成斤㗎啦。好呢條筋就唔係賓沙腩，見唔到一條條嗰啲，佢話俾你知賓沙腩係呃你嘅。賓沙腩喺你心口下邊嗰嚿。又係心口啦。如果你咁啱咧嚟到廣州，咁啱又中意食沙爹牛肉，咁啱咧中意食賓沙腩，呢間你唔食咧都要收藏咗佢先啊！我都未試過食沙爹牛腩咧，真係慢慢浸去，慢慢嘆去，哇，正到流口水我客嚟食都有一賓沙腩㗎。一模一樣，你點切都食到呢個8、9成效果。呢個幾錢啊？呢個8係超性價比高㗎。係呢個出咗時候覺得我哋都食咗。一定係有條咁嘅筋咧，先叫真正嘅賓沙腩。其實真係唔可以再讚佢，再讚老闆就飄㗎啦，又話我收好多錢啦。正啊，識啊，佢啊，佢本身牛腩係炆好咗熟㗎啦。香港嘅朋友想食牛，真係唔好去逼嘅，冇晒。放開嚟食咧，我覺得我一個人咧食到1斤嘅。呢度啊，係好食啊。好香啊！呢度咧啲差評咧就係話啲嘢太耐啦。我驚彈親，背心咁爛咗隻基佬咁樣喎，我着翻件衫都係。其實係啊，我見啲 Sammy 見到應該都係開心到爆炸。眼即食知道咩叫賓沙腩，啲老闆佢眼都光埋啊！喺度食完啊，佢即刻打電話俾朋友㗎。但係我想知道呢咁多女仔點樣出到嚟啊？因為咧呢啲咁細嘅店咧，我覺得如果唔係熟人介紹，你好難揾到嚟。評分啊，見人唔係多。評分係低，啱啱嚟嗰時冇乜人嘅時候咧，啲餸係好快嘅。人手好似咁老闆自己生意，老闆自己出晒手，自己做到隻劇咁樣，你仲話人哋上餸上得慢，喺度唔係快餐嚟㗎嘛？哇！呢個正啦，我擺中間。呢一個水果咖喱咧，睇情緒價值就知道靚啦。個個女仔都攞住部電話嚟即刻馬上影相啊！女仔食得就開心，開心就夠啦。但係我自己食嘅話咧，我覺得係甜咗少少啊！我中意啱啱嗰個沙爹多啲啊！一餐半餐冇所謂嘅，樣樣都好大隻㗎喎。又係唔辣嘅，又係好似道具咁，我覺得。第二等下，碳水配碳水，我覺得甜咗少少。女仔可能會中意嗰啲，真係超正。我可以飲㗎，20隻蝦橙嘅呢個係。老闆同我講啊，呢個喇沙湯底咧用咗20隻蝦橙出嚟嘅，再加埋呢個油麵咧撈埋咧就叫做罪惡游擊麵啊，然後再加埋隻雞髀咧就肯定更加之正嘅。但係雞髀咧我哋好難分，所以我哋叫咗個豬扒一齊食。呢個水果咖喱咧都係配翻油麵啊！呢碗嘢真係正到爆炸。蝦湯39喎。試下佢話好正嗰啖湯。係咯，攞個羹試一試啦。
一個禮拜食唔到咁多碳水㗎嘛，食晒佢。 1分鐘俾人清晒啲湯，入面好食。一杯嘢我哋足足等咗20分鐘。老闆話真係樣樣嘢都係自己作嘅。等咗有20分鐘啊，作咗有20分鐘，轉晒一批人。我6點鐘嚟啊嘛，而家8點鐘，轉晒一批人喺呢度。我終於知道佢啲大眾點評點嚟嘅，因為太忙啦，所以佢根本就做唔切。咁咧，然後咧你上嘅嘢咧，你就會真係會心慢少少。嗱，唯一你就好似我咁樣6點鐘嚟點晒所有嘢，你就好快到。佢樣樣嘢都要時間成本嘅，咁你就望住佢哋真係好忙嘅，冇辦法。法國菜咁食咧，其實問題係不大嘅。秋冬更加之爆啊！圍晒㗎嚟出邊。哦，咁怪唔知啊，俾人吹嘅，成網俾人吹得最多嘅女老闆嚟。好多張台咧都叫啲瓦片燒嘅，咁我哋又叫啲鶯歌嘴啊、豬板筋啊，乜嘢垃圾都叫下啦。嗱，老闆今次同我講咧係燒乾咗少少嘅，咁我覺得鹹咗少少，乾咗少少。今次咧佢可能有少少失手，但係味道咧依然都係唔錯嘅。但一定記得大家趁熱食啊！呢度咧最驚豔咧，就牛腩，人均真係81蚊啊，抵到爛啊！係冇嘢係咪？珍珠，下次唔使排隊啊！相對之下咧，呢度飲4杯酒咧又係400幾蚊，我覺得今晚餐飯抵好多咯。俾面點個關注咧。